隻盲咯，你點彈到琴啊？音樂係個心，用耳用腦㗎。我真係唔明啊！如果你中意嗰樣嘢，會唔會攞咗掉咗？但係話政府幫我愛我、錫我，到頭嚟咪將我掉咗。而家最少都係你啦，你自己一個人開心就算啦，做乜搞到其他人都唔開心啫？男仔對你咁好，有乜嘢對你唔住啊？媽媽，嗰邊有好多風箏斷咗線啊，我哋可唔可以執啊？喺音樂嘅世界入面，令我感覺到我唔係孤單一個人嘅。身處困境，是你教我想得開，要奮鬥學懂愛。雖身處困境，仍能自愛。我找到生存意義，全因這愛字，用音符顯我這。